嗱，我哋而家開始講呢個 move around 3，我哋講3當係3A 係第一部分，我淨係講一句嘅啫。嗰句好得人驚，係講就描述一個即係交通意外嘅。OK， 唔使驚嚇，你做琴晚下晝4點鐘啊嚇，一架向住屯門駛去嘅貨櫃車，跟一架行走咩啊三聖村同元朗之間專線小巴啦嚇，喺洪水橋附近迎面相撞，嘣咁撞埋，釀成1死9傷。俾一啲字你喺句子結構方面咧，大家完全做到，我哋已經學識咗啦。咁你覺得自己OK 喎，勁喎咁啊嗱，睇住啊，好簡單㗎啊。咁咧你記住有啲乜嘢發生咧，時間同地點係擺咗動詞後邊嘅，我哋陣間先去搞佢好冇？最重要就係有一架貨櫃車同咩啊？有一架專線小巴撞咗，好冇？我哋睇住啊，我哋將個動詞整出嚟先啦。下邊有㗎，撞有2個字，揾唔揾到啊？一個就係我哋睇 screen mode 啊 ，OK。一個係咩啊 ？collide 係咪 ？collide 一個係咩啊 ？crash。用力望住呢2個字好冇 ？OK。大家真係需要記住㗎，一個係 collide， 一個係 crash。我今日選擇用 collided 好冇 ？OK，collided， 因為發生咗啦嘛。好啦，咁嗰個前邊嘅 subject 係咩啊？記得時間同地點要擺喺動詞後邊，我哋陣間先睇係咪啱咩啊？好啦，我哋寫貨櫃車先，教過你嘅叫 con 咩啊 ？container、truck、lorry、truck 隨便用，一個英式嘅美式冇所謂㗎啦，而家嚇。collided 係咩啊？係咪 with 啱咩啊？好啦，專線小巴，我教過你，紅色嗰啲叫 minibus， 咁專線小巴咧就係好似一個大嘅的士咁樣去為一個區人服務，嗰個叫 Maxi-cab， 記唔記得？OK， 嗱呢句就係咁樣，咁咧按理計咧就應該就講地方先啦，喺洪水橋附近係咪呢一帶啊？呢一帶洪水橋洪水橋，跟住咧，琴日下晝around 4 p.m. yesterday，OK， 咁呢句就應該係咁嘅。咁釀成我哋陣間就做落去啦，好唔好？但係你話Sir 好似冇咗啲嘢，係啊，我知道啊。譬如話呢個貨櫃車係朝屯門去，呢個好容易嘅啫。咁跟住咧，我哋要講咩啊？呢個專線小巴係來往呢個三聖村同元朗之間嘅咁樣。好啦，咁咧嗱，我而家教你向咩地方去咧？你睇下邊俾咗個提示你嘅係咩 bound， 就係咩 bound 咁得㗎啦。OK， 咁呢個咩啊？向屯門去喺呢度加個咩字啊？話俾我聽屯門 bound。OK， 如果向元朗去就係元朗 bound。咁向北京飛過去飛機咧，Beijing bound airplane 嗱，學識佢喎，相當好用嘅喎。所有交通工具都講向咩去都係咩 bound 嘅喎。OK， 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喺呢度啦。我哋喺度要形容下佢來往於兩笪地方。你睇下最低能用 running 啦，但係你知唔知道亦都有個字叫 ply， 定期來往兩笪地方。渡海小輪巴士通常用 ply， 當然可以用 run 最淺嗰個，我哋試下用 plying 啊 ，plying between 咩啊 ？between 呢個三聖村啦，省省 estate and 元朗。好啦，我想大家留意一下，你有發覺呢一樣嘢係咪講咗個地方啊？下邊有呢個洪水橋，你有發覺造成混亂啦？係啊，呢度講地方，下邊又講地方，係咪造成混亂？唔緊要㗎，我哋學過一種咁嘅結構㗎，造成混亂。咁有一個話地方唔方便嘅話，就剪佢落嚟，移去句子最嬲尾，係咪啊？咁就得㗎啦。哇！
正啊！A Timon bomb container truck collided near Yunnan near Hongshui-Kiu around 4 p.m. yesterday with a Mexican plane between Sanxing Estate and Yunnan。哇！好嘢，呢個就係 participle。記唔記得上次講咗？如果你唔中意，就可以用 which 或者 that plied，但我哋唔需要咁樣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又繼續講落去點啊？咁樣導致1死4傷，成件事係咪 which 啊？導致係咩啊？我哋用 cause 好冇？啊 ，cause 發生咗嘅咯喎 ，cause 1死1 death，OK，and 9 injuries， 係咪啊？正啊！仲有，其實而家咧喺 participle 用法裏邊咧，可以咁嘅睇住。嗱，呢個係 actual cause 嚟噶嘛，可以直情轉做 causing 就得噶啦。OK， 報紙大概會係咁寫噶，知唔知啊？咁我覺得你應該學咗好多嘢噶啦呢度，同唔同意？OK， 嗱呢一部分我哋講完佢啦，好冇？完咗啦喎，咁跟住落嚟啲我哋喺下次就完咗佢得噶啦，知唔知啊？咁呢度咧你留意一啲你需要記住嘅嘢啦，喺邊度去叫咩 bound 啊？撞車叫咩啊？你即係話Sir， 你好似搞漏咗啲嘢，迎頭喺邊度？係唔緊要，知唔知？冇咗迎頭就 head on， 即係講得太興奮啦。OK， 咁太長咯，咁我將分成兩部分啦，好冇？咁就 OK， 我就將呢個剪咗去下邊嗰頁，好嗎？嘣咁係嘛 ？OK， 咁樣得唔得啊？所以咁樣嘣 OK， 咁樣貼上咯。就係咁啦，得唔得？咁咧，其實我亦都喺嗰個下邊嘅提示裏邊 ，death 可以用咩啊？可以用fatality， 呢個 injury 可以用casualty 嘅，嗰啲比較書面啲嘅，冇所謂㗎，睇唔睇到 ？OK， 即係我哋將加嗰啲字咧融入去講一啲我哋會講嘅嘢嚇，即係譬如呢啲咁嘅交通意外簡單嘅嚇。OK， 下次我哋仲會繼續講得複雜少少，好冇 ？OK， 冇問題啦，係嘛？冇問題。OK， 對唔住，迎頭相撞 ，collide head on，OK， 好嘛？OK，呢度到此為止。